今次條片咧就主要係講2024年嘅12月咧，有一個香港嘅飲食 YouTuber 咁啊30幾萬嘅訂閱嘅，咁就係呢個 Alpha Chan，即係大家有聽過嘅叫有碗話碗。咁佢咧嗰陣時就俾即係台灣人就公審啦，或者係俾啲網民叫做出征啦，佢哋叫做。咁發生咩事咧？咁就係因為當時啦就發生咗一單叫做麥當勞性侵案。咁就講個經理就性侵咗個 part time 嘅一個女店員。咁然之後個女店員之後咧就俾佢性侵咗幾次，就頂唔順啦，就走咗去自殺。咁啲網民聽完之後咧就好嬲啦，咁就紛紛都要公審呢個麥當勞，就抵制佢哋唔食佢哋啲嘢，就希望佢哋執笠。咁但係麥當勞會唔會因為咁樣而執笠咧？咁就好明顯唔會啦。或者就係咪真係全部人都唔食咧？呢個都好高難度啦。因為始終麥當勞呢一樣嘢就係到我今時今日嚟講都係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個餐飲行業。而且性侵人嗰個都係麥當勞經理嚟嘅啫喎，即係其實關唔關麥當勞事呢？即係可以好坦白咁講啊，完全唔關事咯。即係啲台灣網民就佢哋不滿嘅經理，但係佢哋揾唔到一個發泄嘅渠道，咁所以啦，佢哋就要揾一個發泄個位，就係麥當勞啦。咁麥當勞就係一個好好嘅對象。咁而喺呢件事入邊呢，咁就喺 Flash 嗰度啦，就有啲人就出 post 咁啊講即係麥當勞呢單案。咁而其中咧就有一個人就叫做 Peter Chan 356，咁佢而家咧個 account 就 delete 走咗㗎啦。咁點解咧？咁佢就講咗一啲算係比較偏激嘅嘢，或者係比較啲火上加油嘅嘢啦。即係就話點解條女唔報警呢啲咁。咁至於點解唔報警，咁其實好簡單啫。即係有時啲嘢係驚㗎嘛。即係其實你就算報警，你都其實都驚差佬㗎嘛。有時。咁然之後啦，咁就都俾網民鬧。咁而其中咧有另一個網民叫做 Kiting06 係啦 ，_06 啊，咁佢就即係起佢底啦。咁嗱呢一樣嘢咧，我係據Alpha Chan 嘅一個 IG 嗰個講啦，因為咧嗰個 post 咧即係公審呢個 Kiting 公審呢個 Alpha Chan 個 post 已經係 delete 咗㗎啦。咁而嗰個根據個 IG post 就話啦，其實咧就係即係佢點樣揾咧，就話據佢講就係話佢撳咗入去呢個 Peter Chan嘅嗰個 account， 咁就發現咧佢又 follow 咗好多唔同嘅人，其中就有 Alpha Chan， 咁大家都有個 Chan 喺度啊嘛，咁啲網民就覺得哦呢個係細 account 嚟嘅，真正個大 account 咧就係 follow 咗嘅呢一個啦，咁就認定咗 Alpha 就係呢個 Peter， 咁但係你聽個名都知冇可能啦，一個叫 Peter 一個叫 Alpha 關咩事啫？咁但係咧即係啲網民唔理㗎啦，係咪先？因為即係衝上頭啊嘛，即係呢一樣嘢就以近年香港嚟講，即係大家都有所體會㗎啦，即係熱血上腦，跟住就乜都唔理。所以之後咧就都有啲台灣網民啦，我唔知係啲定係大量啦，因為我本人咧都係唔係點用 IG 嘅，我唔知網民可唔可以自己 delete 翻佢哋自己嗰啲留言嘅，咁但係都依然有少部分留咗喺度，就係公審呢個 Alpha 啊，即係就話佢開過呢啲咁嘅細 account 喺度鬧人匿喺後面，咁而且都有其他網民啦，就話佢哋中意睇出征，即係食花生，即係好似香港人咁，香港人都中意食花生㗎嘛，總之有啲咩事都好。咁所以就一大片呢啲咁嘅留言就留咗喺度啦。咁當然啦，亦都有網民指出啦，就係嗰個 Peter Chan 根本就唔係 Alpha 嚟嘅，即係好明顯個名已經唔同啦。咁但係都仲要喺度拗嘅，咁事後就咁呢個鬧咧，就你可以退翻 Alpha 嗰個 IG 佢置頂嗰個第一個 post 嗰個就已經見到㗎啦。咁其後咧佢都出咗兩個澄清嘅，即係一個就係話你認錯人啦，嗰個唔係我。然之後第二點就係都係澄清，其實我覺得都係其實唔使特登開兩個 post 嘅，咁即係都係一樣嘅啫嘛。咁然之後咧，嗰個 Kiting 啊，亦都有喺個 IG 下面留言啊，佢就話原來我認錯人 ，sorry 咁樣，即係對唔住啦，困擾到你。咁亦都有其他嘅網民都有道歉嘅，咁但係當然有啲係死都唔認錯㗎啦，係咪先？即係有時網絡啲人就係錯咗唔會認㗎嘛。即係好似之前嗰條片我拍黃秋生咁，即係嗰條友同我講嗰個咩頭文字 D 續集係頭文字 D，我已經係我都已經係費事理佢啦。即係你見到我都係冇覆過佢啦之後，因為我已經知道係佢唔認錯，佢點都係唔認錯啊！一個扮瞓嘅人咧，你點都係叫唔醒佢㗎啦。所以咧，我都係唔理呢啲咁樣嘅回覆嘅。咁亦都係，其實我都係覺得都唔使同佢拗㗎啦呢啲，因為係咯，因為佢點都係唔認錯㗎咯。好啦，咁講翻過嚟啦，咁呢個 Kiting 咁啊喺個 IG， 總之逐個俾網民鬧嗰啲咧，佢都有澄清就話唔關佢事嘅，係啦，唔關佢 Alpha 事。
咁而佢嗰個原本嗰個 Flash 嗰個 post 咧，亦都係 delete 咗㗎啦。咁佢有冇喺嗰個 post 嗰度留言澄清話唔關佢事咧？我亦都唔係唔知啊，有冇置頂？因為佢咁樣 delete 咧，嗱老實講有冇問題咧？其實都冇，但係咧我會覺得佢應該係要開翻一個新嘅 post，然後話佢之前係點錯上，話翻俾啲網民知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其實有一個問題就係咧，你 Flash 呢啲 post 咧，可能係睇完一次咧就碌走咗㗎啦，係唔會再撳多次入去睇，而且仲要係睇個留言。即使你置頂，有啲人就係睇完出面好睇，咁撳個 like 咁就算，咁啊碌走咗㗎啦。所以就即使你係 delete 走咗個 post，係可以避免到一啲之後嘅人係睇到呢個 post，令到佢誤解呢個 Alfred。咁你 delete 走咗係的確係避免咗呢件事啦。咁但係就係咁一開波睇咗嗰啲人咧，一開波睇到嗰啲人係唔知道嘅喎，即係可能佢都仲係 keep 住係覺得Alfred 就係呢個所謂嘅 Peter， 咁然之後咧咁咪繼續攻擊佢，所以喺呢個處理手法上咧，我就覺得佢就處理得唔太好，係啦，因為我有翻查過佢啲 post 啊，佢係冇再澄清過嘅。然後我覺得，不過我都理解到點解佢會唔敢做嘅，即係第一啦，佢可能未必諗到呢一樣嘢啦。第二就係假設佢諗到啦，咁都係你哋香港人啲事啫嘛，即係台灣你過一排又唔理又唔記得佢噶啦，係咪先？而且佢都唔係嗰啲咩 KOL 又成，佢都係啲普通網民嚟嘅啫嘛，所以對佢本人嚟講咧就冇乜影響嘅。咁但係對 Alfred 嚟講咧，咁都應該係幾有影響嘅。咁然之後咧，都正如我啱啱所講啦，嗰個 Peter Chan 嗰個賬號咧，其實而家係 delete 咗啊，你揾唔翻㗎啦嗰個留言。同埋咧 Alfred 咧亦都唔知係咪因為呢件事啦，咁佢就喺 Flash 嗰度，我有見到啊，應該係真係佢本人 Flash 嚟嘅，即係好多嗰啲留言資訊啊、個名啊、個 icon 啊，跟住然之後嗰啲傳送 link， 即係 YouTube link、Facebook 啊、IG 嗰啲 link 都係去翻佢賬號。咁我當係啦，因為其實近年 Flash 咧都幾多假賬號事件，我唔知之後會唔會講，因為其實我已經係有見過幾個呢啲假 account 嘅人即係俾人鬧啊，咁但係喺台灣嗰邊嘅，咁但係咧我都比較難去知嗱係咪到底真係佢嘅，因為佢個 Flash 咧係一個 post 都冇嘅，佢有冇留言咧都係冇嘅，所以就好明顯啊 Alfred 應該係冇乜興趣經營呢一個 Flash 啦，即係同埋 Flash 呢一樣嘢咧，如果你有用開，你會知道咧，其實即使你係 KOL 咧都好難紅，因為呢一樣嘢我會覺得係佢嘅一個好處。就係即使你係 KOL， 都唔會話所有流量都俾晒你，因為你個追蹤率高或者成。即使普通人都可以有可能幾萬個 like 嘅，如果你有用開，你都會知。咁但係亦都相反嚟講，就係如果你想用呢個平台做 KOL 咧，都冇乜可能㗎啦。就係因為個個都係公平公正，所以就點解啲人仲 keep 住喺即係 IG 啊，或者係好似我依家咁拍 YouTube， 就係咁嘅原因啦。咁而今次呢條片咧，亦都嚟到呢度㗎啦。如果有啲咩想講咧，歡迎喺下面留言 comment。如果你中意條片嘅，歡迎 like、subscribe、share。我係米哥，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